各位同學，今日咧同你哋欣賞一啲好靚嘅嘢啊！睇下我身上呢件毛毛衫，可大可小啊！究竟我同你哋去邊一個牌子嘅 presentation 呢？睇到呢啲咁樣嘅形狀嘅嘢食，估唔估到啊？估唔估到啊？估到啦，就係 LV 啦。咁嗱，今次咧其實唔係我帶你哋去欣賞靚嘢，係我一個學生。佢就係咧 LV 嗰啲大客啦，咁原來咧佢哋呢啲大客咧就有一個特別嘅 presentation，特登做俾佢哋睇嘅，就一般人根本係冇機會睇到，而我啊咁大個人啊，係第一次見到原來 LV 有啲咁靚嘅嘢，平時咧喺鋪頭根本係冇嘅。你睇下呢個鱷魚袋，仲釘埋鑲埋啲珠珠，哇！呢一個充滿羽毛嘅袋，同埋呢啲又可愛又靚、手工又好嘅手錶。嗱，我咧中意邊個咧？我睇中咗一個，唉，我睇中咗咧綠色呢個。咁佢嗰個時針啊、秒針啊喐嘅時候咧，嗰個啤牌就喐喐喐，好靚㗎，價錢都係好靚啊！咁嗱。我咧就完全冇錢買呢啲嘢啦，咁但係睇下都開心嘅，因為咧平時鋪頭咧真係冇呢啲咁靚嘅產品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好多個鐘頭做好鬼耐嘅。咁嗱，你哋一路睇咧，我一路講下其實剛剛咧 Fashion Week 嗰一啲感受啦。咁其實咧剛才喺巴黎嘅 Fashion Week 咧就係好墟冚啊，因為好多大牌子咧就有新嘅 Artistic Director。咁啊，包括 Dior 啊，包括Chanel，包括JPG 等等咁樣啦，Versace 等等。咁啊，最受人關注咧，當然就係大牌子 Dior，同埋咧超級殿堂級大牌子 Chanel。咁啊，不如咧講咗 Dior 先。呢件衫咧，佢個手工都好靚㗎。你睇下釘嗰啲珠咧，真係靚過女人街㗎。嗱，我真係覺得好靚。咁嗱，佢呢啲全部晚裝咧。就喺鋪頭都係冇嘅，咁的而且確咧，佢哋嗰啲 atelier 個 studio 啲手工好靚，咁我相信我會形容係一啲手工好靚，但係唔係真係好有 design 嘅衫咯。咁但係當然送俾我唔拘啦，同埋你晚裝啊或者你 red carpet 着都係好搶眼嘅。咁嗱，咁啊剛剛話 Dior 咁樣，咁咧。唔知你哋有冇網上留意？咁啊，其實咧佢做出嚟嘅嘢咧，你唔可以話好差，但係係咪足夠令大家好想揞荷包買咧？我就好懷疑啊！我 personally 就唔冇呢個衝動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好多釘咗好多珠啊成嘅。Hello，咁啊嗱，另外咧。Dior 佢又有個手袋咁啊，多咗個蝴蝶結嗰個啦嚇，咁都即係都要賺錢㗎，咁啊推一個咁嘅袋咁樣，咁如果你有多餘錢買都唔拘嘅咁樣，咁啊嗱呢條裙好靚，我哋睇睇呢條裙先，佢成塊布釘咗啲好蚊型嘅珠啊，全部都係蚊型嘅珠做到一個咁嘅效果，嗱呢條裙我覺得好靚。簡單得嚟又好高貴，嗱呢個咧個裙尾嗰度咧嗰啲 lace 好靚。咁嗱，另外咧講 Chanel 真係好緊要。咁啊 Chanel 咧，自從阿 Cut 啦，嗱呢度，喂真係好多嘢要講。嗱原來 LV 咧有啲咁堅抽嘅珠寶嘅，啊呢啲堅抽嘅珠寶嚇死人。啊你哋慢慢睇啦嚇。咁啊仲有咧，你睇完咧個 presentation 咧。你可以試嘅喎，咁我又係黐住我學生啊試少少咁樣啦嚇。嗱，Chanel 講真啦，Carl 之後咧係好難做得好過佢嘅。咁最終而家佢做嗰壇嘢咧，又係你話好離譜、好核突咩？唔係，但係有冇真係 iconic 嘅嘢咧？10年、20年、30年之後，有冇任何一個 look 或者一個 piece 一個 garment 係值得人哋記得，好似今時今日大家仲講翻起80、90年代 Carl 設計嘅 Chanel 咧，我真係又係好懷疑咯。而不論你話佢做得嗱呢一個手鐲，我應間會試嘅，我好中意。咁佢好多珠寶首飾咧，嗰啲切割咧都係跟翻去 monogram 嗰啲啦。咁但係呢個就冇嘅，呢個就冇嘅。哇！呢壇埃及妖后啊！咁係講翻 Chanel 咁樣，
即係佢就都係做好多嘢係 for 要賣錢啦，要 sell 啦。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大改革？係咪真係做到有啲嘢係會永垂不朽？20年、30年之後都有人記得咧？我真係覺得唔會咯。咁同埋你問我有冇任何一個款一件衫新嘅 Chanel？有冇嘢我係哇好夢寐以求要去試，好夢寐以求要去擁有，要去買，係冇嘅。同埋咧，網上咧亦都有一啲人講出就係、因為而家 Chanel 嘅 designer 就先前做咗 Bottega Veneta，咁你攞翻先前 Bottega Veneta 某啲鞋同埋某啲長裙，其實係一樣喎。咁點解要買去咁貴嘅 Chanel 咧？原來先幾季 Bottega Veneta 去設計咗同一樣嘢，而 Carl 咧。你睇下我試呢個真係試到心花怒放。而阿 Carl 咧，佢係不論同 Chanel，不論同 Fendi，不論同 Chloe，佢都係冇嘢會相同嘅。佢完全融入咗去每一個牌子嘅 DNA 嘅。呢樣嘢就係分高下啦。嗱，我睇咗咁耐咧，我就睇中咗呢一個袋 ，LV 將會出嘅袋，好靚，原來係金箔同埋人手畫嘅，好大隻，但係好靚。咁我會唔會買咧？係唔會㗎，因為成4萬幾蚊歐啊！